心啊！今日去睇 Blackpink 啊，好難買飛今次。我諗佢哋喺香港真係越嚟越紅，紅到個個都要睇，所以佢哋好叻啊！我覺得呢4個女仔都好叻，嗰個 chemistry 好好。佢哋4個一齊跳舞唱歌嗰陣時，係睇完令人好開心咯。所以希望佢哋繼續努力，支持佢哋。幾驕傲，我哋香港有咁靚嘅 stadium。入場啦！開場啦就嚟，好嘢！食薯條先。